咁我哋中風之後呢，我哋隻腳好容易會捉內翻啦。咁落地嘅嗰下嘢係非常之冇安全感，同埋好驚咬親。所以呢，大家會將個注意力放喺呢個腳嗰度。但係造成呢個捉內翻嘅問題呢，並唔係隻腳，而係我哋嘅整個核心嘅功能。呢個核心功能就係我哋點樣可以誘發起捉外翻嘅能力。你睇下捉外翻嘅能力係需要鋼骨盤嘅，同埋條腰係要有力先可以誘發到出嚟嘅。咁我哋有捉外翻嘅能力，可以平衡翻捉內翻嘅呢個張力嘅情況下邊，我哋先可以落地，可以企得穩，可以有安全感。所以呢個情況下邊，我哋嘅骨盤點樣先可以降落嚟呢？個係一個邏輯性嘅問題。如果我哋上肢嘅肩胛骨係會有下回旋、有胸廓嘅壓迫嘅情況下邊，我哋骨盤係降唔到落嚟嘅。所以正確嚟講，我哋係要先鬆解我哋嘅上肢嘅肩胛骨，令到佢有上回旋同埋往前引嘅呢個功能。肩胛骨前有咗呢個功能之後，我哋嘅下肢嘅內翻先有基礎，可以將佢練到有外翻功能，並唔係會咁樣落地。所以喺呢個情況下邊，我哋嘅坐姿骨盤嘅支撐係非常之重要。大家睇住呢個動作啊，我哋嘅骨盤往下邊壓嘅情況下邊，隻腳係要放鬆㗎，係唔可以有任何嘅代償。壓落去嘅情況下邊，我哋就會好明顯呢邊嘅肩胛骨係會有上回旋嘅功能嘅協調。有呢種功能嘅協調，慢慢練好我哋嘅成個側核心嘅嗰個離身收縮同埋支撐能力，我哋嘅下肢嘅外翻嘅力線先會慢慢對抗到內翻嘅張力。有呢啲功能問題嘅，大家一定要認真睇好呢條視頻。有好多情況下邊，你發覺你長期去聚焦你嘅腳嘅問題係解決唔到呢個問題，你就必須要去往整體性去解決問題。